年係新加坡，同埋14年，係啦，跟住6年喺香港，6年喺新加坡。係。咁佢係普通簡單中文 OK 嘅。佢識㗎，普通中文識㗎，唔係話好叻，但係幾多歲到啊？啊？幾多歲到啊46歲。46歲。係啊。因為你得閒轉頭你 send 啲資料俾我，我即刻 send 俾好唔好啊？你，而家即刻 send 俾你，因為我覺得呢個幾好，因為點解佢自己都唔需要婚姻嘅，因為佢出咗雇主 OK 㗎啦。我有同佢簽過雇主傾㗎，因為我問佢其實佢做嘢好唔好，佢係好好㗎，因為而家小朋友大啦，同埋咧佢有2個工人姐姐喺屋企，所以長期服務金都有俾佢㗎，佢個雇主都幾好啊，之前個雇主。但係我真係冇地方俾佢住㗎喎，可能真係要。咁呢個嘢咧，私下同佢傾咯，冇所謂㗎。咁我可以探佢咧，我希望你對個工人姐姐好啲啦。因為其實講真，我屋企都冇工人地方，因為我都人㗎，我屋企都5個大人，我冇 BB 啫，但係5個大人，所以但係我對個工人姐姐好好，同埋咧，我俾佢5000蚊，如果唔放假，我俾佢200蚊，所以佢開心啊嘛，你明唔明啊？所以我當佢。呢啲我好清楚嘅，係我明你嘅意思，因為你係一個中介公司，你要保障翻你自己姐姐嘅，即係你會同翻客人講話要對姐姐好啲啊，咁啲姐姐先會繼續幫即係中介呢度啊嘛，咁我都明白嘅，咁我自己都係打工嘅，我亦都好明白，多謝你係咩心態嘅，係啊，自問對工人姐姐一定會好嘅，即係。喺一個合理嘅情況下啦啱係啊，唔係話好過要求，因為點解咧？我自己都會講俾姐姐聽，喂，呢個雇主好好，我希望對呢個雇主好，你明唔明啊？我唔係同你講，我都希望姐姐都明白，你揾工喺呢度，我俾錢你幫到我啊嘛，你明唔明啊？我請你，我唔係俾我麻煩嘢啊嘛。所以我都會講。咁但係如果你而家介紹呢個俾我啦，我當我而家見咗面，咁啊未做嘢之前，咁大家都唔知咩環境噶嘛，係嘛？即係而家係得你講嘅啫嘛。啱。咁如果我睇佢做嘢係完全唔得嘅，咁係點樣處理咧？咁你轉個關係咯，咁你可以炒佢啦，咁你姐姐都可以，如果大家唔啱，佢都可以辭職噶嘛。咁咪可以噶，呢個嘢冇咩問題咁。你覺得啊，工人姐姐搏炒噶，佢唔聽話噶，佢偷嘢噶，你可以炒佢噶，都係姐姐可以唔做噶。如果你唔俾佢食嘢啦，有打個工人啦，佢都可以勸唔做嘛。呢啲唔需要講，因為我清楚，因為我亦都唔會咁做。係啊，咁大家傾啊嘛。咁如果。咁幾耐嘅時間係，如果真係唔啱嘅嗰筆中介費咧，係點樣處理啊？唔係啊，而家冇啊，先生，我哋都冇話好似之前咁樣保1年可以換嘅，而家冇噶啦。你冇咧，到申請新姐姐都要俾一樣個價錢。係。即係咁樣，即係呢一筆中介費就係for呢個姐姐嘅。係。你要請翻新姐姐，就算啱與唔啱到呢筆中介費咧，就攞唔翻噶啦。係啦。咁如果姐姐嚟到嘅時候，嗰個情況即係完全係唔係你而家所講咁樣嘅情況，好差嘅情況下，你明我意思啊？要個姐姐自己嚟到啊，冇耐又唔做嘢啊，又偷嘢啊，短期內可能1-2個月內發生啲咁嘅事啊，咁點處理咧？咁我哋多數都同姐姐傾嘅，所以點解咧？我哋成日都問姐姐，未簽之前，大家都清楚，因為點解？如果姐姐俾人炒，如果佢自己唔做，佢要翻印尼，佢都要俾好多錢噶，佢自己本身要俾好多錢，所以多數姐姐佢都做嘢好清楚嘅，佢唔會話玩啊，玩都我哋唔會介紹啦，因為第一我哋都有問題噶，我哋都名都冇啊，係咪先？咁我成日講俾姐姐聽，喂，你真係玩錢，係真係玩錢。因為多數我覺得姐姐唔啱，我覺得自己都唔會請佢，我都唔會介紹噶。因為我多數姐姐係識我咧，我真係問佢，姐姐你真係唔做，我冇問題嘅，但係冇簽咯，你翻印尼咯。因為講真，我自己唔知姐姐好唔好，因為我覺得姐姐唔好，點知係僱主簽咗，佢好好地喎。我聽到姐姐講僱主唔好喎，點知請第二嗰個姐姐好好喎。咁我真係唔知，我擔保唔到姐姐肯定好，僱主肯定好。咁有咩問題大家傾咯。
因為我哋都真係唔通人啊嘛。佢印尼過嚟講都唔係好叻，我自己都係印尼華僑啊嘛，所以我講廣東話都唔係好正啊嘛。所以我知我有時都誤會咗，咁係大家傾咯。係啦。咁樣，咁佢呢個係印尼嘅。係呢個係印尼㗎。你 send 啲資料俾我，你 send 啲資料俾我。我即刻做，我而家 send 俾你啊，我而家 WhatsApp 俾你。你睇下有幾多個喺香港你認為 OK 嘅？我前提係要湊小朋友。知道，我唔要太後生嘅，我唔要太後生嘅。我自己都唔中意後生，我自己都唔中意。因為太後生，我驚佢貪玩啊，即係麻煩啊。唔係麻煩啊，佢中意玩啊。我要正正經經玩錢。40零歲起碼都要40零歲。知道。掹住50歲都冇所謂。知道，我而家玩俾你。你 send 咩話？你 send 咩話？知道，即刻做。好啊。唔該你。唔該晒。咩中介費資料啊嗰啲咯。好啊，我即刻做。好啊，唔該晒。拜拜。你嗰隻 send 咩 number？乜嘢啊？你俾醫部嗰個啊？11686。我 send 咗俾醫部啦。佢叫我自己搞啊。搞乜嘢啊？搞呢個客啊。我依家有客俾佢喎，呢個工人。Oke, jadi buat mbak-mbaknya yang di luar sana. Kue kongking mana? Jadi buat mbak-mbaknya yang di luar sana saya selalu. Hah? Bawa. Jadi teman-teman yang di luar sana lebih baik berbicara baik-baik sama majikan, karena saya pribadi selalu memberikan motivasi pada majikan juga, karena majikan juga tidak tahu apa-apa, Mbak. Jadi kita harus memberikan informasi di mana bagaimana caranya mengeceng pembantu. Jadi itu aja dari saya, kurang lebihnya saya minta maaf. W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 Berkat Tuhan mengalir atas kita semua. Amin. Vậy? Hay. Hay. Jenny 你好，我係雍你喺元朗定係喺北角？咩？喺銅鑼灣？我喺荃灣。你喺荃灣啊？係啊。我呢個舊工人咧想翻嚟香港啊。咁幾時佢係要嚟香港咧？我用第二個電話打俾你先。好啊。呢個電話好難啲。好啊。OK，好啊，拜拜。喂，你好。係。啱啱打電話俾你啊。我想問多一樣嘢。其實佢有冇一個即係我哋傾咁樣，有冇一個譬如1個禮拜試工期啊嗰啲㗎？唔得，政府話唔得啊，唔可以施工。係啊，海外工人咧唔可以施工啊嘛。喺香港嗰啲都當佢係香港。係啊，唔得啊，唔可以。OK， 你 send 啲資料俾我。唔該。知道。OK， 好啊，拜拜。Oke, jadi majikannya mau nyoba kalian untuk bekerja. Jadi tidak boleh ya, ini dilarang dalam peraturan. Tidak boleh. Itu aja dari saya. Terima kasih dan bye-bye.